呢間酒樓開幾廿年呢，如果你作為一個斗門人係冇可能唔知嘅。咁咋？係俾賣嘅咩？俾賣。而呢幾個最具斗門特色嘅菜呢，我建議你哋嚟到一定要試嘅。尤其是呢個懷花煲豬大腸湯啊，唔係個個都飲得慣，但係斗門人好中意煲嘅，去腸胃濕熱一流。但係當我個固有印象佢淨係得傳統菜嘅時候呢，佢呢次又做咗好多創新啊！海豚肉、潮州切法啊！我錯。日本魚啊，呢係刺身嘅山水魚嚟嘅。呢個刺身好嘅，花金股。花金股啊！日本仔叫石雕。今年最靚我知啊。花珠蝦咧做刺身好靚呢啲。咁大隻180蚊。呢條叫做海豹蛇，俾賣嘅咩？俾賣。哎呀，好啦，你唔好行過嚟。點整好啊？呢啲味極焗啦。松殼蟹啊！死火啊！我都未話要，老細搣好咗俾我睇。兩板15蚊一斤，又去邊度食啊？老實講啊，平唔平我真係唔知啊，因為一般都唔係我埋單。你埋單嘅，自動有人請嘅。荔枝柴燒鵝，真嘅定扮嘢啊？嗰個爐。啊！佢夠膽死山萬紅燒炭，好嘢。菜咁快嘅，啱坐低啫喎。呢個就係石棺魚，順德魚生嘅食法。佢有鯇魚嘅口感，但又比鯇魚更有魚味。花蝦咁樣切法，你有試過未？潮州切法啊！我喺廣州都見過。呢個切法呢，稍為斷筋，保留肉質爽脆嘅同時呢，又更加脆嫩。你冇睇呢個脆皮叉燒簡簡單單，一定要連住3個一齊食。香橙解咗肥叉嘅脷，個青瓜又撞翻個脆皮。呢個金錢蟹盒呢，又係傳統裏面帶咗啲新意，好有辨識度。有啲瘦肉嗰啲肉餅啊，嗰啲整嘅。係咪係啲肥豬肉嚟？一啲都唔肥過入口。佢係乾包定鮮包嚟？乾包。套餐先係88蚊10隻。乾包喎。 18蚊10隻，7到10包。美極蛇碌，你哋敢唔敢食啊？粉絲先吃。呢個好咯，佢仲有木花喎。斗門嘅鑊邊翅，佢呢個粉咧係有咬口嘅。湯底又瀝乾。大家講瀝乾咧，其實甚至乎啲廣州親戚啊都未聽過，好野味啊！佢新鮮係唔好食嘅。炒藤鱔又係嚟到斗門一定要食嘅，一定要夾住啲薑片一齊食。懷花湯咧，好多人係飲唔慣嘅，佢懷花係有啲甘甘苦苦咁嘅味。今晚無論係創新、擺盤同埋服務，都俾到我驚喜。擺盤又要靚，仲要價錢又要平喎。